好啦，咁睇睇呢個同學設計圖啦。咁其實咧為咗慳時間咯，我就檢查下啲線段啦。咁其實咧檢到呢度呢，其實發現都係冇乜太大問題啊。要分段嗰啲都分晒啦。譬如假設呢段啦，係嘛，都分咗啦，即係呢段啦，一段線嚟嘅，呢段一段線嚟嘅，係啦，呢段一段線，OK。咁而呢一隻又係咁樣 OK 晒噶啦，其實差唔多。咁啊呢邊 OK 噶啦，咁就變咗呢，我就會做一樣嘢，就係呢，將嗰個框呢就唔要啦，就刪除咗佢啦。呢個框係最後嘅，應該係啦。咁但係刪除咗之後，再 check 一 check 佢有冇啲連接位，有嘅。OK 嘅，冇問題啊呢個。好，到呢邊啦，咁又係啦，不過其實都係應該差唔多啦。咁要分段嗰啲都分段咗噶啦，都幾好喎，唔錯喎，真係嘅，真係唔錯嘅。咁呢就係啦，冇問題啦，咁樣即係呢條就改唔改呢？都 OK 嘅，都唔改都得，因為喺中間嚟嘅，即係都唔會太影響嗰個側邊線位。呢度都冇問題啦，幾好啊，真係。好啦，跟住點呢？我就要即係一樣係刪除翻嗰個外框啦。同時呢，又做多次，就係睇下有冇連接翻呢度，因為佢有冇即係剪多咗啦，係啦，冇嘅。OK， 好，跟住就最尾呢個動作啦，就係我哋呢兩條線都係多咗出嚟噶嘛，向上嗰邊，我哋呢就修剪咗佢啦。咦，修剪唔到喎，好奇怪啦，修剪唔到就有啲特別啦。原來唔係啊，佢已經分咗啦，佢都分埋啊呢段，咁好奇怪啦，可能有機會佢要埋個框嘅，不過我又覺得唔好睇，係啦，我要唔好睇，即係我當嗰個頭先嗰個長方形，當佢係中間啦，一塊牆咁啦，然之後再黐呢啲嘢上去，咁就變咗幅畫咁樣，咁就唔係太好睇嘅。即係如果你留翻嗰啲咁我都係建議你刪除咗佢噶啦，咁樣如果唔係呢，你點講呢？仲有一樣嘢就會重咗嘅，你會重嘅，即係中間嗰塊都會多咗啲材料嘅重量。咁然之後你又呢個圖案呢，其實都幾有份量下，佔咗成個。咁然之後你就即係再加埋有6浸啦、6層啦咁樣，因為左手邊3層，右手邊3層咧，都幾重下，係啦。咁即係都個音樂盒都推得到嘅，不過就即係驚佢嗰個機芯咧都有機會會抵受唔住咁重，係咪？咁用得多就會壞啦，咁就唔係咁好。咁輕啲會好啲嘅，係啦。咁同埋你可以揀顏色嗰陣時咧，呢一度咧，呢一中間呢個位置就可以空咗佢嘅。咁淨係得底板有色，得底板嗰塊色啦。跟住然之後就第二日再空咗佢。咁例如隻眼都係啦。咁諸如此類啦，呢啲咁樣嘅動作，咁等你去設計揀顏色嗰時再做。咁如果咁樣就應該就冇問題啦。唔係啊，自動縮放就發現呢又多咗呢兩條線喺度。咁唔該你呢就刪除咗佢，再撳自動縮放。咁冇啦，冇字好啦，咁啊刪除咗佢。咁記住呢，就唔好有多餘嘅線段就得啦。咁我穩陣呢件再 check 埋呢條啦。得，冇問題，咁樣 OK， 冇啦，真係冇啦。咁儲存佢，記住儲存佢，咁樣就交翻嚟就得啦。